何經理，你記得我？梗係認得你啦，你係會長啊嘛，我有睇你啲片㗎，加上你係我哋銀行專櫃客戶，點會唔認得你咧？係啊，今日有咩人幫到你咧？我想做個房貸，頭先睇咗個樓盤，個業主開價120萬，急住買，我用咗1個鐘頭時間撳到佢99萬，哇！呢鋪啊，真係轉一轉手法。當然冇問題啦，會長。咁你會帶 payslip 啊 ？payslip， 我做 YouTuber 㗎，邊有 payslip 啊？咪玩啦！只不過咧，我哋銀行咧一定要有穩定嘅收入㗎。我有錢㗎，咁 check 下戶口咯。喂，等我 check 下先。哇，係喎，會長，哇，你都有成百幾萬喺度喎。哇，你上個月我賺唔少喎。OK。不過咧，上個月就唔好穩定喎。快啲啦！陣間層樓俾人買咗，你賠翻俾我咩？你係咪話唔到事㗎？你 call 你老頂啦！你真係叻，我正想問下黃經理。唉，黃經理，我係何經理啊！嗱，我而家咧有一個專櫃嘅客戶咧，就想貸款買樓啊，咁但係佢又冇穩定嘅收入喎，咁但係佢又要大把錢喺銀行喎，咁你有咩特權可以幫下我咧嚇？哦，OK，如果你收到 message 之後咧，就 call 翻我啦。唔好意思，我哋黃經理而家冇得閒啊，開緊會啊，咁等佢覆啦，好唔好啊？會長啊，我哋近排咧就有個保險嘅基金啊，我覺得好適合你呢個年紀咯。嗱，你睇下先啊，真係好啱你㗎。基金我咪幫你上次買咗2份咯，你不如快啲出下你嗰個咩黃經理啦，我真係好趕時間㗎。明嘅，不過咧，真係呢啲嘢大家互相幫助啦，好嘛？其實咧，我今個月就唔係好夠 quota 啊，幫手啊！唉，你好煩啊！你都即刻同我打俾個咩黃經理搞掂佢啊！冇問題，而家即刻打！黃經理，你睇下，真係黃經理，黃經都揾到你，終於揾到你，睇到真係佢，我真係揾到你啦！係啊，你有冇收到我頭先個 message 啊？嗱，係啊，就係咁嘅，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呢個專櫃嘅客戶咧？真係好需要你幫忙㗎。係啊，我明嘅，係啦，當然係啦，我知，得，係冇問題，OK，知道。你老細 OK 啦嘛？嗱，搞掂佢啦。冇問題，我會盡快處理呢個基金申請。房貸啊，何經理。有錢梗係冇問題啦，銀行一定幫你啲客戶㗎。只不過咁咧，銀行都係銀行嘅規矩嘅。嗱，要保障翻你呢啲專櫃嘅客戶㗎嘛，係咪先？咁即係唔得啦。唔得，你唔早講。好，馬來西亞置業咧都係不外乎揀樓啊、簽訂買賣合同啊呢啲咁嘅基本程序嘅喎。係喎，而大部分嘅買家咧都唔會一炮過俾錢嘅喎，所以物業貸款咧係變得非常重要啦。咁外國人同本地人買樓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咧？嗱，所以今日咧，我哋就請咗一個馬來西亞嘅貸款專家嚟到解答你哋所有嘅疑問。小問，我要買樓。我哋做業主冇問題，但係我要借錢。但係我冇錢，所以要借錢。冇錢咁就要幫銀行借啦。係啦，咁而家幫銀行借咧，我哋又想知道其實一個本地人同埋一個外國人咧喺馬來西亞要問銀行借錢係點樣嘅咧？好簡單啲做工咧，咁我哋可以貸款到高達80%嘅，你有冇話最多幾多年啊？可以去到高達70歲，最長係可以高達35年。可能佢係淨係請佢一個 contract 嘅啫，咁可唔可以借錢咧？有部分銀行係接受嘅。係。咁點解有啲銀行唔接受呢？係因為你係外國人嘛，但係你嘅 contract 係得2-3年。咁如果你嘅 contract end 咗之後，咁後邊嗰第4年
你點去有能力去供貸款呢？所以就啊即係嗰邊銀行自己決定嘅係係。如果開公司又需唔需要話睇下佢公司嘅譬如 audit report 啊或者咩咧？呢個係必須嘅，最少要你嘅公司嗰個 audit report 一定要係賺錢嘅，要 declare profit，少少都冇問題，最緊要你賺錢啫。最緊要賺錢。咁如果我直頭又冇做嘢㗎啦，冇做嘢嘅話，之前冇工作證明、冇工作收入，咁銀行係唔會批嘅。即係話點都要香就借港唔到啦係要有交稅啦，係交稅要有證明先至可以。只不過你唔喺呢度做嘢冇問題。咁啱借嘅會唔會少啲咧？如果咁樣嘅話，如果你嘅收入係喺外國而唔係喺馬來西亞呢，咁我哋呢係可以高達50%嘅啫貸款。 50%啦，即係50% OK 同80%嘅分別啊。喂，咁而家有好多人咧，啲收入好唔穩定嘅喎，上網賣嘢嘅，個月都唔同嘅喎，咁會唔會有影響咧？又會，因為銀行嘅睇法呢就會覺得哦，你嘅收入好唔穩定係啊，即時又上又落，又上又落，咁銀行都係會比較難批俾依一群人嘅。譬如話我係乜嘢 priority premier banking 嘅客戶嚟嘅，我有好多錢喺個銀行嘅，呢個會有幫助。有幫助啦。如果你係嗰個國家嘅尊貴客戶呢，入邊又有啲錢喺入邊呢，咁呢可能可以去到高達70%嘅。哦，係啊。笑得咁開心，你都睇緊乜嘢啊？我咪睇緊我哋自己嗰個視頻咯，上咗啦，你唔知啊？唔係就係呢個，我頭先就撳極都撳唔到咯，點解你睇到㗎？要冇下載 VPN 啊你？咩 VPN 啊？有冇搞錯啊？你睇中國影音定律嚟㗎啦，要用 VPN？咩 VPN 啊？梗係用呢個雲極光啊！雲極光回國加速器。冇錯，無論你身處海外任何地方，只要你開通咗雲極光呢個 app，你就可以暢通無阻咁欣賞中國嘅所有影音。而家用呢一個 discount code，仲可以免費試用21日添。仲有你所有嘅個人資料同埋數據係絕對保密嘅。去下載咯。本地人仲更加簡單啦，基本上本地銀行咧借俾本地人，大部分都會借嘅，而且係高達90%嘅。嗯，哇！出10%咋？係咯，咁我嫁個唔怪得馬來西亞，唔怪得馬來西亞個個人都有樓㗎啦，嗬。好容易啊！真係個個人都有樓喎。同埋佢可以唔需要買100萬嘅樓咯，我哋就要啦，係咪啊？係本地人又係啦，佢哋要睇收入啦，係係嘛？要睇收入多嘅，少少優惠咁樣啦，借多啲咁解啦。係同埋長啲咁年齡啦，係咪可以借耐啲啊？年齡咧基本上都係到70歲嘅，但係如果有特別嘅情況都係可以去到80嘅，但係要要條件。例如係咩條件啊？靚女你啲啊點樣可，以 prove 你自己長命啲有能力咧？健康啲都係講啊。嗰句咯，有錢人就着數多啲啦。啊！有錢人就唔使借錢啦。有錢人就係用人哋嘅錢嚟投資㗎嘛，最叻嘅就係咩係樓花啊？樓花，樓花係一朵花嚟嘅。即係未起好嘅樓。 OK，樓花嚟講嘅話咧，因為佢未起好嘛啊哈，未起好嘅話，即係銀行就未出錢啦，未出錢嘅話，你就唔需要供住先啦。咁樓花嘅咧就會 base on，let's say 佢起好10%、20%，咁嚟出銀行出錢俾發展商嘅，佢係 base on 出咗幾多錢，你供利息嘅啫，仲未哦即係啱 Progress payment，啱啦，乎嗰個樓嘅起個快慢咯，係嘛？啱。同埋你視乎你起個樓，佢起到一半你買咁咯，係嘛？如果你買得低啲。越還錢耐。如果你買得低啲，咁你咪快還錢先咯。你買得高啲，因為佢未起到咁高啊嘛。哦，低層高層都有分別嘅。係啊。哦買高啲定冇錢啊低啲啊？係冇錢買高啲。但唔係啊，高啲又貴啲喎。嗱，馬來西亞物業咧，一般係分為兩大類，就係 freehold 永久地契同埋 leasehold 99年地契嘅。雖然 freehold 梗係感覺比較良好啦，但係其實住落嘅話，99年同 freehold 係冇咩大分別嘅。知唔知咩叫摩貨咧？即係咧，其實
炒樓啊。哦，買樓花通常都係買呢啲 under 賣俾 construction，人啦跟住喺好短時間內就將佢賣出去喎。咁你如果譬如話係啦，咁呢個講到咧一個賺錢嘅問題喎。賺錢即係俾稅啦。可以賣出去嘅，你要等佢完全哦係㗎起好咗，你先可以放個樓出去㗎。數唔得咗啦呢度同香港唔一樣。賺唔怪得啲樓市唔起啦，你唔係好多人炒。冇得炒樓嚇冇得炒樓嘅。咁買二手樓咧，因為已經係起好咗噶嘛，咁銀行咧你嘅手續程序冚唪唥做好晒，銀行出咗錢，你就可以開始供樓噶啦。我哋銀行係會做一個評估嘅，所以你入嚟申請嘅時候咧，我哋係會打電話俾估計師，我哋會問佢哦，呢一間樓係咪有值咁嘅價錢啊？OK， 搞掂晒呢啲嘢之後，到你嘅 loan 都搞掂咗，跟住估計師咧就會去翻嗰間屋去做inspection。之前佢哋會量地啊，會影相啊，會做一份 report 出嚟嘅。因為驚你做數啦，係咪？係驚你抬高嗰個樓價啦。係OK， 咁大約如果成 sub-sale 啦個審批嘅過程係幾耐咧？拎7到14工作日。快咗俾嘅，因為你幫銀行借錢嘛，咁銀行都要保障自己嘛，係。咁啊係喎，你陣間你估完之後又話唔借，咁你咪冇我哋做出混吉啊，錢喎咁樣就係咪係咪？咁快咗你點錢嘅幾多 percent 度啊？貴唔貴啊？大概如果譬如係100萬咁嘅樓咁樣，大概係馬紙2000零蚊左右啦。即係0.2%啦，差不多哦。但係好似買新樓又好似冇呢個程序嘅喎。因為新樓都未起好嘛，我點樣去做 inspection 呢？因為 before 銀行去接一個 project 嚟講呢，佢哋都會去做一個評估先嘅，佢哋先肯接做呢個 project 嘅。小問，咁如果譬如嗱，我買第一間啦，呢個講緊。如果我由而家買第二間啦、第三間啦、第四間啦，咁樣一路咁買落去咧，會唔會影響你嗰個 mortgage 嘅借貸咧？會㗎，呢個呢，每一間銀行都一樣嘅，因為呢個係國家銀行嘅條例嚟嘅。所以如果咧你有超過2間 housing loan 喺你嘅 secret 入邊咧，咁你第三間咧淨係可以高達70% 嘅啫。即係越借越少。咁我唔好同一間銀行借咪得咯？唔得，因為 secret 係公開嘅。公開嘅。因為你睇到嘅，你任何銀行你都睇到嘅。哦。咁你用公司借？所以，但係即係有個機會係越借越少啦。係。但係除非你嘅收入好喎，你咁多錢買咁多樓，係嘛？你啊，你啊嘛，我會有。你嘅三間四間咁多。我會有，我問下啫。嗱，馬來西亞買樓嘅印花稅咧係以層級式嘅計算方法，由1% 至4% 不等。簡單啲嚟講咧，100萬以下嘅樓咧係唔多過3% 嘅，而100萬以上嘅樓咧亦都唔多過4% 喎。第一次買樓有着數，for 本地人有咩着數？個價錢唔可以高於50萬馬幣，咁咧印花稅嗰度咧係可以有50% 嘅 discount 嘅優惠嘅。哦。總之唔可以買超過50萬嘅樓，咁超過就乜嘢優惠都冇啦。係。外國人冇咁嘅優惠嘛，外國人嘛。我哋就唔得你，唔得你讀邊科啊？係咪先？咩玩法啊？咩玩法？即係你嗱，佢有啲叫 flexi loan 啦。基本上最 standard 嘅係有3種嘅。3種。第一種咧就係比較傳統啲㗎啦，你借幾多就還幾多啦，就冇玩法嘅。冇玩法嘅。咁你第二種咧就嗌做 semi flexi 啦。semi flexi。咁你可以揼錢入你嘅戶口入邊，佢會幫你扣利嘅，扣利息出嚟。個 example 你而家借100萬，跟住你就揼20萬喺個戶口入邊，咁咧嘅利息嗰方面咧係 charge 你80萬嘅啫，唔係 charge 你100萬。咁嗰20萬咧，你係可以拎翻出嚟嘅。但係 semi flexi 嚟講咧，你拎翻出嚟咧就比較麻煩啲，因為咧你拎翻出嚟你要通知銀行，而且每一次咧都會有費用嘅。咁我哋仲有另一種嗌做fully flexi。咁咧呢個咧就冇咁麻煩，呢個咧就係每個月咧基本上銀行都會 charge 一個10蚊嘅。跟住你係10蚊啫 ，OK。係幾時都可以拎錢出嚟嘅，係唔需要俾銀行通知嘅。哦。你可以通過
開 check、online transfer 或者你去櫃台攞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嗰個問10蚊一個月題，OK，你而家係根據我擺幾多錢落嗰個 account 度，跟住去計我嘅利息嘛。係。咁但係如果我擺50萬，咁我借100萬啦，咁你係計我50萬嘅利息啦，係咪？係啊。咁我突然間想攞10萬出嚟，冇問題啊，咁你再加翻入去咯。逐個月睇。係。哦，即係逐個月睇你個戶口佢入面幾錢。係每日計嘅，我但係每日咧計但係月結咧都係拎成個月嘅，so 因為 system 冇咁勁啊嘛，冇可能日日都幫你計噶嘛，通常都係拎成個月嘅你月結俾你知嘅。即係你一拎出嚟錢嗰日咧，佢就即刻已經係起你釘㗎啦。我隨時，我今日就今日多咗錢啊，我抌啲入去度。咁下個月又計少啲利息咁樣咯。係啊，即係等於一個 saving account 咁啫嘛。係咪？係咯，咁但係你又可以少借少係啊，少啲利息。係咪好有着數咧？我覺得正喎。呢個好似 OK 咁啊，但係再要了解下。2扣1年啫喎，因為20扣1年可以正喎。就可以攞嚟攞去。係啊。就冇話外國人、本地人㗎啦，總之你都可以玩呢三種嘅。係銀行咧係會 cap 響50至70% 嘅。多唔多人玩咧？都幾多下㗎，基本上。Mortgage 嘅利息一般嚟講係高過你擺喺 savings account 㗎嘛。會係。咁所以我如果有嚿錢，我擺喺 savings，我不如將呢嚿錢擺落去個 mortgage account。係啊，你好叻啊！發手。咁啊冇變㗎咯，銀行都出咗錢俾發展商你借㗎喎，你梗係要還咯。但係佢出 progress payment 㗎嘛。咁你咪嗱，佢梗係唔會起好晒100% 先至爛㗎嘛，嗰啲唔叫爛尾啦。梗係起咗，可能我當你起咗一半啦，起咗50%先，跟住佢爛啦。咁你都係銀行都係俾咗50%啫。係啊，都係俾咗嘛，咁你咪供嗰50%嘅利息咯。供嗰50%先。我就要供嗰50%利息。咁尾數咧？尾數啊，你就冇啦。冇理㗎，睇發展商嘅做法咯，自己執生。所以買樓小心啲啊，發展商好重要啊。買樓呢啲梗係我係啊。我哋好小心嘅，我哋好叻嘅。好多嘅本地人咧就會擔心，喂，咁多外國人入嚟馬來西亞，咪會將啲樓市炒到高晒咯？嗱，其實又唔需要太擔心嘅。點解？因為咧外國人咧喺馬來西亞買樓咧，其實係有最低消費呢個 minimum 嘅 threshold 嘅。嗱，而家好多嘅地方政府咧已經將佢哋嘅最低消費咧提高至去100萬。嗱，就以 KL 為例咧，所有外國人喺 KL 買樓咧最少咧都要買100萬以上嘅。而喺雪蘭莪咧，最少係要買200萬以上㗎。嗱，聽完小敏嘅解釋之後咧，你應該係由一知半解變到非常了解㗎啦喎。但係如果你真係仲未了解嘅話咧，都可以 PM 我哋會盡量解答你所有嘅疑問。OK，去揀樓啦，我哋。快啲！